Hello， 大家好，我係 Amy。係啦，咁我記得咧好耐之前係同大家整過一款咧蜜糖鬆餅，係好受歡迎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最基礎嘅原味鬆餅。咁學識咗整呢個原味鬆餅之後咧，然之後加任何自己想要嘅料落去都得嘅。咁所以今日咧就用呢個最基礎嘅原味鬆餅麵團咧去整兩款唔同嘅鬆餅，一甜一鹹咁樣。做法都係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即刻開始啦。材料咧就有呢啲。大概可以整到8個鬆餅嘅。好，咁首先呢，我哋就整咗個鬆餅嘅麵團先。咁就有中筋麵粉喺度啦，砂糖、少少泡打粉同埋鹽。加晒之後呢，就可以撈勻佢啦。仲有最緊要嘅就係呢啲雪硬咗嘅牛油。咁整呢個鬆餅嘅牛油呢，就唔需要解凍嘅，我哋係要用一嚿硬身嘅牛油啦，再將佢切成細細粒。咁切得越細粒呢，一陣搓嘅時候就會比較方便啲嘅，就唔使捽咁耐。可以將啲牛油加落去麵粉嗰度，然後就可以用手指呢，慢慢將麵粉同牛油搓勻埋一齊。咁你嘅手溫呢，好自然就會溶化咗啲牛油啦，等個牛油呢，同麵粉可以融為一體。咁你見佢搓勻晒啦，好平均咁樣係呢啲碎屑狀啦。之後就可以喺麵團中間呢挖一個窿，將蛋液都加埋落去，仲有牛奶，再撈勻佢，反一反，再壓一壓，不斷重複呢，佢好快就會變成一個團狀，但係就唔需要搓到好實嘅，等佢入邊有啲空氣咁樣，咁整出嚟嘅鬆餅會特別鬆軟嘅。就係呢一個狀態，咁就 OK 噶啦。然後就可以分成兩份，因為今次會整一半甜味同埋一半鹹味嘅。之後就可以喺台面滲少少麵粉，再將個麵團咧放上去，再滲多少少麵粉。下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將個麵團撳扁佢，咁就係去到呢一個步驟啦。大家如果想加啲提子乾啊，又或者煙肉嘅話咧，就喺呢個步驟加落去咁就可以噶啦。煙肉係加落去之前咧就可以預先炒香咗先啦。咁炒到佢有少少焦黃色咧，就可以拎起上嚟用噶啦。將餡料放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略略鋪一鋪平佢啦，再喺中間切一半。之後咧就可以鏟起其中一邊麵團啦，疊上去另一邊麵團上面，放咗上去之後咧就可以輕輕力咁樣撳扁佢啦。撳扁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推一推條邊啦，等佢可以方形少少。然後就可以重複啱啱嘅步驟多一次，切開一半，再重疊，撳扁佢，就係咁樣。最尾一次都係一樣，切一半，但係今次咧就直接鏟起佢，疊上去隔離嗰塊嗰度。然後就可以灑少少麵粉上去防黏啦，然後就可以壓扁少少個麵團，再收一收個形啦，推到佢變成一個正方形嘅形狀咁就可以噶啦。之後就度一度位，將個麵團呢一開四，就係咁就得噶啦。但係如果想佢個形狀焗出嚟更加靚嘅話呢，咁我哋就可以撳一撳個邊啦，等佢更加方形。整好之後就可以將鬆餅放上去已經鋪咗牛油脂嘅焗盤上面。搞掂晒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喺個鬆餅上面搽啲蛋液啦。搽完蛋液之後呢，甜鬆餅嘅表面就可以灑少少白砂糖上去啦。咁樣就可以令到個鬆餅焗完出嚟更加焦香啦，同埋金黃嘅。鹹嘅鬆餅呢，我哋就可以喺表面灑少少香草碎上去，同埋芝士碎啦。就係咁樣呢，我哋就可以拎去焗噶啦。咁就可以預焗爐190度焗15分鐘。係啦，咁話咁快呢，我哋嘅鬆餅就出爐啦。啱啱出爐嘅鬆餅呢，我哋就可以俾佢攤凍大概10分鐘啦，然之後就可以食噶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加咗砂糖去焗嘅鬆餅呢，表面係好閃靈靈、好金黃嘅。好啦，咁我就唔客氣啦，我搣開俾大家睇下，啱啱出爐嘅鬆餅真係好香牛油味咯，佢入邊係好濕潤噶啦。咁食呢個鬆餅呢，咁甜嘅版本大家就可以趁熱嘅時候呢，搽啲果醬落去一齊食啦。你可以睇到呢個鬆餅嘅底部呢係好金黃好脆嘅，鹹嘅鬆餅呢直接食就 OK 噶啦。咁搣落去係有少少鬆化嘅感覺，咁呢個鬆餅呢就好適合用嚟早餐啦，又或者下午茶食，大家就可以放喺雪櫃嗰度保存1個禮拜啦。咁翻熱嘅時候呢，大家就可以噴少少水落去，用180度翻熱5分鐘就 OK 噶啦。咁焗完出嚟就會有新鮮出爐嘅效果。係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呢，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再撳埋隔離個咯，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歡迎大家，如果你都整咗呢個鬆餅嘅話呢，可以 send 相俾我貼堂，又或者聽翻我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